啊，點解我咁靚仔，但係又唔夠阿 Boo 同陳強咁靚仔啊？呢啲唔需唔開心嘅，唔開心。係咁啊仲有好多人慘過你哋。係啦，咁其實你又有時會諗下陳強，好嚴重喎。仲有咧，有時候會諗下即係。哇！喺非洲嗰啲人好慘喎，但係我喺香港出生嘅出嚟都已經好幸福，係啊。所以其實世界上面就係有唔同，咁所以有 inequality 嘅情況出現係好啱嘅，但係喺一個國家裏面好唔好咧，或者個制度裏面好唔好咧，就係要嗰個制度裏面容唔容許到一啲下流嘅人或者低層嘅人，亦都可以爬上上流，同埋有一啲嘅機會，同埋有人去鼓勵佢去做呢一啲嘢咯。所以我哋今日就極鼓勵，我哋今日就要向上爬，亦都有拎喺度咧，希望即係可以俾啲意見我哋啦。因為我自己咧就諗咗條橋，即係我覺得啊，既然喂有錢人係多啲選擇嘅，咁梗係要做有錢人啦，即係唔係話要好貪錢啊，你可以努力向上，令到自己生活好啲啊嘛。呢個係人應該為自己打算嘅一樣嘢嚟噶嘛，即係係啲人嘅本質嚟嘅。咁所以今日咧，我同陳強就傾咗噶啦，已經係就我哋度咗一個新嘅發達橋。而家講出嚟，其實發達橋嚟嘅啫，一講咪人哋抄都唔緊要，你夠膽嚟抄，因為知道大家冇嗰個堅持啊。就係人咧就成立呢個品牌，就叫人。係咪好勁啊？我宣布放棄。咁我哋因為人咧，我哋有好多唔同嘅精英啊，即係除咗有阿力喺度之外咧，我哋亦都係一個設計師，就叫黎傑。咁佢就係玩嗰啲 super graphic 咁樣嗰啲嘢。係咁講，係啦 super graphic 咁樣。咁我哋就諗住咧，推出一啲 product 咧去賺錢，又或者令到嗰啲年輕朋友們咧都喜愛，成為一個新嘅潮流。咁我哋咪發達咯，係咪先？咁於是乎我哋今日咧第一次咧成立品牌咧，就推一個潮物啦。呢個潮物咧，我唔係好為啊，啱大家下，你唔使咁驚。咩潮？喂，唔係，你竟然潮物咁樣形容佢，一隻物嚟嘅。哇！喺你仲勁過我哋喎，估到你真係發達家啊！呢個潮物就叫冇眼睇頭巾，係咪人冇眼睇頭巾啊？係咪一聽個名已經覺得正先？已經冇眼睇啦。即係自己對於自己創作咗啲咁嘅嘢，都覺得冇乜眼睇。因為我哋覺得咁樣嘅，我哋對於一啲社會唔公平嘅嘢咧，有時改變唔到，唯有向上爬之餘咧，我哋有時真係會覺得冇眼睇。咁但係冇眼睇得嚟咧，都要型啊！冇眼睇得嚟都要有形象，都要潮。所以我哋設計咗條冇眼睇頭巾。我哋向阿富汗嗰啲傳統服飾咧抄襲嘅，有少少致敬，sorry，係認咗添。我哋致敬嘅，咁就係咁啦，即係設計概念啊，又或者上面嘅花紋圖案啊，即係就交翻俾我哋嘅設計師黎傑同我哋講解下，而家打俾佢先。喂，黎傑，喂，點啊？喂，人阿 Boo 啊，好阿叔我哋嗰啲聲氣。喂，點啊黎傑？搞緊咩先今日？今日我哋唔係啊，你冇聽咩？個幾鐘噶咯都成，咁啊唔緊要啦，好聽。星期日下晝嚟講咧，今日嘅題目咧就係講緊包侄女，咁就係睇下呢單嘢。原來上流人、下流人、中流人，原來人咧都係有唔同嘅睇法，咁啊亦都有唔同嘅 social status 嘅，咁啊可能真係有啲特權嘅，可能啊，不過我哋覺得咧就係，既然社會有流動性。如果真係上流人多啲嘅機會咧，咁我哋應該努力搏上去上面，咁咪社會健康咯。啱唔啱啊？我哋今日係應承，一係贊成係啲咩噶？都唔使應承嘅，人睇法都唔同嘅，冇乜所謂啊。咁但係對於有一樣嘢，我覺得你冇理由唔認同嘅就係，梗係大家都想發達啦，係咪先，黎傑？呢個喺香港冇辦法唔可以咁咯。冇辦法，如果邊個唔想發達就即刻要俾人淘汰噶啦，香港翻去耕田啊，有好多人好慘。咁咧，我哋嘅決定，既然係咁，阿 Boo 就諗一條絕橋。冇錯。我就原本想退出，但係而家又有少少唔想，即地場啊。係啦，得一個人唔掂啊嘛，咁啊拉埋你添啊而家。因為咁樣嘅，因為我就覺得頭先陳強解釋咗啦，即係每個人應該向上爬。咁向上爬，其中一個重要嘅因素，唔係必然，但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啊，就係發達。即係先發達，你個社會地位自然有機會提升，啱啱先？咁於是乎咧，要發達就好多唔同嘅橋噶嘛。我度咗條就係人咧，即係我哋咧就成立人嘅品牌啊。係。咁然之後就做大量嘅潮物賣俾啲僆仔，發達賺佢哋錢。但係我哋道德㗎，我哋出嗰啲料啊嗰啲嘢要靚嘅。
即係真係合乎個品質嘅。冇錯啦。咁亦都諗埋咧，即係作為人呢個品牌咧，第一次成立咧嘅第一個產品係啲乜嘢？我諗咗啦，已經係啲咩咧？就係根據翻咧，即係包侄女呢單嘢咧，我哋有少少冇眼睇，所以我就決定做一條咩咧冇眼睇頭巾，係叫做人冇眼睇頭巾。係啦，人冇眼睇頭巾咧，就係咪黑色㗎？因為我哋而家都唔係好知個概念。係啦，咁就黑布蒙頭嘅，咁就蒙眼算啦，唔係話蒙頭頭巾嚟啊嘛，即係有少少寧死不開眼啊！即係阿 MC 人寧死不屈，我哋就寧死都不開眼噶啦，因為咁樣激到我哋。咁我哋就諗住揾阿魏黎傑先生你，就身為一個時裝設計師啊，一個 super graphic 啊，你搞開，咁啊不如我唔係貪靚噶。係唔緊要，咁啊杯都唔靚，咁我哋就諗住揾你幫我哋搞張宣傳嘅海報，或者你話俾佢哋聽嗰個頭巾有咩特色啊、設計啊，即係盡力做嘅啫，做有少少 logo 啊，你即係加啲 logo 就係咁 hea 嘅你嚇，我驚你好似好唔認同個 idea，唔然後係㗎，唔係㗎，咁條物咧就係個 logo 勁就得㗎啦。係啦，你話如果你都唔使整嘅，你唔覺嘅咩？你睇出邊街嗰啲嘢。係咯，講真，如果 Lady Gaga 肯包我塊頭巾，咪就係咯。Wyman 都話中我意 key 落去咯。喂，好啊，喂，諗下，唔好影我哋相啊，喂，可唔可以幫我哋將人頭巾啊，幫我 key 落去啊 Lady Gaga 頭嗰度啊？喂，呢個應該得㗎喎，可以試下喎。喂，咁之後幫我哋出張海報，咁咧就係直頭係我哋首次點講？我哋開吹啊，係啦 launch 有一個咁嘅第一個 product 出街啦，人冇眼睇頭巾。喂，個 size 做幾大好啊？黎傑應該，因為我想咁樣嘅，即係呢個人冇眼睇頭巾咧，一來可以包頭啦，即係遇到啲冇眼睇嘅事情嘅時候，就將個頭巾拉落啲遮住對眼咁樣，係又可以有時當 scarf 咁用，又可以咧戴一條頸嘅，係啦，又可以當披肩啊，風嘅時候可以用嚟即係擋下風咁樣。如果冇着褲嘅話，可以當裙着。係啦，咁我哋就係出一樣嘢，咁人哋買一樣嘢，我哋其他嘢唔使買㗎。咁樣啊？咁啊，唔可以當裙着咯，係淨係唔可以當裙着，即係要分順路嘅，係幾個分順點都要，都唔會死嗰啲嚟嘅，係啦，懶人要喂，咁你可以幫我哋咧，我咁嘅俾啲意見你啊，我哋始終尊重唔同嘅人啊，佢唔肯都冇計啊，嚟見你就係。你可能幫我哋做個設計圖，好簡單嘅，可能一塊布咁啊，有個 logo 喺個角，就話 size 係幾多，咁啊嗱有啲咁嘅 pattern 嘅，暗花係咁嘅，布料啊應該用呢隻啱啦，咁樣，咁可能一張啦，另一張真係 Lady Gaga 啦，我同阿杯原本想影宣傳相嘅，但係諗下。